為大家隆重介紹最可愛的靚仔。喂，靚仔，我高頭，哇！笑先，係打娃娃先，打娃娃，到你，係啦，打大手掌先，大手掌，大手掌，記唔記得大手掌點做啊？係啦，到你啦，係啦，打大手掌啦，發育緊先，係啦，發育緊，發育緊，到你，到你。我哋而家中意喺地下食啊，因為咁樣咧可以食食下咧，係餵啲飯咧係俾呢個的仔食，同埋佢會覺得咧好奇啊，佢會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大家嘅 level 差唔多高啊嘛，同埋係大家一齊食飯咁咧，一家人嘅感覺咧係好好噶，同埋咁樣係訓練佢咧，盡快咧第日到佢自己識食嘢嘅時候咧，係同我哋差唔多同一時間同一個地方喺個台度咁樣食咧，就係好好嘅，咁佢就會慣咗之後咧，佢就唔會好似啲小朋友咁咧，一路食就一路玩同埋通山走呢啲場面喺梁以樂嘅身上係唔會發生㗎，原來可以訓練出嚟㗎喎啊！